大家會睇到咧，溫暖嘅光線穿透咗啲文字，咁上面係咩嚟嘅呢？就係教區頒布香港升格成為教區，並任命首任主教恩理國主教嘅正式文件。宣傳咗咁耐嘅教區歷史展覽，5月9號終於喺聖方濟各大學開幕啦。咁我哋嘅喜樂就係能夠同香港分享福音嘅喜樂。周守仁書記喺揭幕禮致辭時表示，福傳係開教至今一直堅守嘅使命。從開教嘅185年前，同埋成立教區呢80年以嚟，我哋嘅先輩同我哋都努力以言以行，特別係用唔同種類嘅社會服務同教育嚟讓福音嘅大愛精神同埋真善美愛嘅價值觀得以分享出去。今次展覽透過珍貴文物、歷史照片同口述歷史為主軸，回顧香港教會100年嘅足跡，透過熱心教友導賞服務，仲結合嶄新嘅人工智能技術，生動咁呈現香港教會與市民同行嘅歷史。呢個咧唔單止一個嘅展出啦，更加一段咧共同嘅回顧、感恩同埋承擔嘅旅程。呢啲嘅相啦、啲舊相啦、文字記錄啦、口述故事等等啦，以至嗰啲展品咧，唔單止一件物品嚇，更加咧係一段生命嘅見證。展覽喺聖方濟各大學大堂設置咗3個展區，分別係目中紀事，透過歷任主教同珍貴教會文物，回顧香港教區喺時代變遷中堅守信仰嘅發展歷程。牧愛足跡展示教區明愛同各修會團體同心協力傳播福音、興辦教育同提供社會服務嘅動人故事。循光共理利用裝置藝術，以光影展示教廷宣布香港升格成為教區以及任命主教嘅文件。頭先睇到我哋成個教區嘅展覽啦，譬如話明愛喺個社會服務啊，或者係教區喺個教育上邊，其實真係一路都係堅持我哋信仰個核心，就係讓我哋作為信仰嘅人呢，就係點樣去感受到天主嘅愛呢，再傳遞翻每一個人，甚至係照顧社會上邊較為弱小嘅人。同埋係嗰份使命感啊！我哋咁多先輩去努力將天主教嘅基督精神去帶俾同學、帶俾社區，咁我哋而家就係呢一代去繼續接力，將呢份愛同去承傳落去。成個展覽最想傳遞出嘅信息，可能就好似周書記咁講：傳福音係更重要過話傳教，因為教嘅成個又係教義啊，捉人入教。但係傳福音真係將人知道福音裏邊嗰份內容嘅愛啊！嗰份精神，希望多啲人能夠認識到、感受到咯。咁呢個係一路不變嘅80年。咁變嘅咩咧？就係梵二。梵二對教會影響好大啦。唔止係禮儀，啲人成日擠晒喺禮儀嗰度。其實禮儀嘅改變當然係清楚啦，但係強調就係天主子民，就係教會係我哋大家一齊兄弟姊妹一齊去做，一齊去向前行，將福音傳出去噶嘛。所以而家嘅個共議同行，其實都係回應緊呢樣嘢，更進一步去體制化啲嘢。如果你想親身了解同感受教區嘅歷史同恩典，今次展覽就值得你親眼去睇，用心去走一轉。展期到5月31號，千祈唔好錯過。